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lex。咁今日拍呢條片咧，就繼續講呢個 LXD 嘅。咁上次就拍咗個最基本啦，個 LXD 點樣去裝同埋點樣用基本個VM 同埋個 container 啦。咁跟住上次條片就講之後想拍條片就講點樣裝個 Windows Server 2025嘅。但係喺裝個 Server 2025之前呢，咁其實可能仲要拍多一條片講咗點樣 remove 一個LXD 嘅 Server 先。咁其實呢條片又會 extra 我想講下就係其實我而家用緊呢部係一部 Chromebook 啦。咁呢部 Chromebook 咁就係佢會有個 terminal 嘅。咁呢個 terminal 呢，其實佢背後呢，佢都係一個 VM 裏邊亦都係個再有個 container 俾你嘅。咁我而家就係開一個 terminal 嘅時候呢，其實你係會見到佢會俾我揀開邊一個 Linux 啦。咁呢度其實可以 enable 佢 multiple 啦。咁我而家就開呢一個時候呢，其實你會見到佢呢，佢會 start 緊個 VM 先嘅。start 完個 VM 之後呢，就會見 start 緊個 container 嘅，跟住就再 start 個 container。咁其實成件嘢呢，其實佢背後呢係有一個Chromebook 裏邊就有個 VM 裏邊有個 container 呢度先有 container 俾你嘅。咁呢度其實如果我 quit 翻呢個先，如果由個最初應該係呢個係啦。如果由個 developer shell 咧，其實佢有個 VMC 呢個 command。VMC 裏邊咧，咁有得 list 有啲咩 VM。咁我而家佢頭先就着咗呢個 VM 嚟嘅。咁我而家就係我已經 stop 咗先。咁 stop 咗之後咧，咁佢就會 quit 咗嗰個 VM。亦都會 quit 咗嗰個 container 啦，因為個 VM 熄咗就個 container 就會熄咗啦。咁如果我再開一次個 terminal 嘅時候呢，其實你會見佢再 start 多次。我而家試下咁樣就咁再 start 多次先啊。咁你會見到呢，咁佢又會再 start 多次個 VM， 跟住就 start 個 container， 跟住就俾個 container 我。咁如果我平時就咁熄咗個 terminal 呢，咁佢就唔會嘅，即係佢唔會熄咗佢嘅，就咁唔會熄咗佢。即係我再開你直接開，因為個 VM 已經行緊，直接入翻嚟嘅，係唔使 load 嘅。咁因為其實本身 Chromebook 如果我相信應該 expert 或者啱都好啦，其實有啲可能係要喺個 Linux 上面裝嘅 application 呢，其實佢都係 full 呢個模式去俾你裝嘅。即係佢唔會，因為佢唔係一個 Android app，佢唔可以直接喺即係亦都唔係一個 Chrome app 俾你唔好直接 run 啦。即係你見我部機其實都會有裝 VS Code 嗰堆嘢啦。咁嗰堆嘢其實就會來自係個 Linux 去 run 嘅。咁好啦，翻返去個 Chromebook 度先，而家 extra 講一講 Chromebook 先。咁我而家 quit 咗呢個之後呢，咁其實呢，我翻過嚟呢，咁其實嗰個 VM 有 run 緊嘅，咁我又可以 stop 咗佢。咁我 stop 咗之後，咁我翻出嚟個 VM 就會停咗啦。咁啊，而家等一等佢停啦。跟住如果 VMC 再 list 佢話，其實嗰個 VM 你會見到 stop 咗嘅。咁其實如果我想 step by step 好似個 terminal 着呢個 Linux container 嘅話呢，其實我就應該係 VMC 去 start 個 terminal 啦。咁啊着緊個 VM 啦，跟住呢個就喺個 VM 度，但係都仲未係頭先個 console 嚟嘅。呢度如果打 LXC 嘅話呢，其實你會見到個 container 就係頭先呢個名。跟住如果我再走去 start 翻呢個 container 呢，咁就係會我裏邊 run 嘅個 container。咁我而家再行多次個 terminal 嘅話，其實佢就唔使再 start，因為其實我咁樣人手 start 咗一次，直接呢就會係個 terminal 嚟嘅。原來咁樣 start 佢有啲問題嘅。我而家stop 翻個 terminal 先，唔係 stop 翻個 container 先。跟住我再翻過嚟，可能我就咁 stop 甩咗啲嘢，佢攞唔翻嚟用，攞唔到個 console 嚟用。咁呢個時候如果 stop 唔到呢，佢有冇幫我 force 到？定頭先係 start 緊呢？因為頭先冇 IPv6啊嘛。
棘住咗。我記得個 stop 有個 force 嘅，就可以減 F 嘅。好，翻過嚟呢邊再行咧，佢應該行得着嘅。係啦，佢幫我着翻個 container 就入翻嚟啦。咁呢度有少少甩碌，唔好理佢啦。咁啊，其實好啦，咁其實呢個咁嘅 container 其實喺個 Chromebook 度都做緊。咁其實都係 remove 緊。咁跟住其實你會見我 Chromebook 如果走去行個VS Code 咁樣咧，其實佢會幫我着到個 VS Code 嘅。係啦，跟住佢就幫我踢著咗個 VS Code，咁會見到啲曲噶啦，咁啲曲唔好睇啦，咁樣。咁所以同一個玩法咧，其實咧就係如果我喺個 server 上面裝一個 Windows Server 2025，但係其實你都知 Windows Server 其實都要個 screen 噶嘛，即係除非你可能你做咗個 VM 嘅 template，可能你着一隻 VM 嘅時候，其實你可以唔使人手嘅，即係你可能有嗰啲 auto answer 嘅 file 嘅自動 installation 嘅，咁跟住你直接就已經派到個 IP 俾你，跟住你見到個 IP 你就可以 remove 嘅。咁當然就可以嘅，但係如果可能你始終可能有啲嘢，我想 remove 我想要或者我要見到個 console 個畫面，可能突然間部機死咗咁樣，我要見到個 console 畫面打 command 或者我喺個 save mode 度要打 command， 咁你點都最終都係要個 console。但係如果你喺部 server 上面裝一個 LXD 嘅話，其實你冇理由。你一係就個 server 有埋個 X window 啦，咁或者你一係走埋，即係你有個 server 有個 X window， 跟住可能 remove 個 X window， 或者可能你又要行埋部機度先做到啦。咁其實喺個 LXD 度，其實你用 QEMU 其實你本身就可以唔需要行埋部機度，咁啊其實你 QEMU 亦都可以將個 screen 掉翻過嚟 remove 噶嘛。咁 LXD 亦都包咗呢一 set 功能俾你嘅。咁我先熄翻個 Developer Console 先啦。咁去翻呢邊啦，咁我呢邊其實喺呢個terminal 度，我有 LXC 嗰個 command 嘅，但係我冇 server 嘅，呢度淨係得個 command 嘅喺度啫，即係你會見 LXC 就係佢得個卡人啦，駁唔到 server 啦。咁呢個 LXC 個 remote 嗰度咧，咁其實佢本身係接住 local 啦，咁 local 亦都冇個 LXD 嘅 server，所以其實佢係 connect 唔到嘅，咁佢做唔到嘢嘅呢度。咁好啦，咁如果去翻上次可能我喺度 demo 嗰部機，可能我最初有個Windows Server 2025嘅，咁樣我開多個 terminal 先啦。咁我入翻我嗰個 host 嗰部機度啦。咁就去翻上次片俾我話，有個 Windows Server 2025呢部機度啦。咁我點樣可以由我呢部 Chromebook 上邊呢一個LXC駁到呢個我呢個即係叫 server 啦，即係我嗰部Mobile U 嘅電腦仔嘅 LXD 咧咁樣。咁其實成個過程其實佢表演晒。咁跟住唔知有冇印象？上次有做LXD init 嘅時候咧，咁其實我係有個位就係話會唔會 expose 個 LXD server 去個 level 度去 remove 噶嘛。咁其實個 config 度咧，其實嗰陣時係 config 咗係會啦，亦都係所有 interface 啦。咁所以呢部機其實有 listen 住8443呢個 port 嘅，你會見到係 listen 住8443嘅。咁呢個 process 亦都會唔係唔嚟。咁呢個 process 你都會見到係個 LXD 嚟嘅。咁變咗咧，我喺個 Chromebook 呢邊呢個 container 咧，其實我係會 tell 到嗰部機仔嘅8443 port 啦。咁係有反應嘅。咁當然呢個就係個 HTTPS 嘅 protocol 啦。咁跟住裏邊就會行 cert 嘅。咁所以咧，如果要 remove connect 嘅時候咧，咁首先就係佢 expose 咗個 API 俾你啦，跟住你就係要用佢背後用個 cert 去 offend 嘅，即係佢會用 can cert server cert 兩邊去 offend 嘅。咁所以咧，我喺呢邊翻過嚟先。咁喺個 server 上面咧，咁其實我係可以睇到個 trust 嘅，即係個 server 要 trust 啲卡。我有個叫 LXC config trust 嗰度咧，我 list 下我 trust 緊啲乜嘅。咁我呢個之前曾經駁過部 Chromebook，咁我首先係 delete 翻個 Chromebook 嗰個 trust 先 ，remove 個 CD01。sorry， 呢佢要用 cert 嘅，我俾個 fingerprint 佢。
咁個 trust 就會冇咗啦。咁冇咗冇咁我另外有張係我用 dotnet program connect 過去，咁佢就有另一張certificate 嘅 fingerprint 啦。咁我喺個 Chromebook 要駁過去，感覺我喺呢度就咁。而家頭先我喺 Chromebook 呢邊咧個 remote 嗰度，sorry 打錯 remote 嗰度咧係得 local 同埋一啲 image 嘅 remote 嘅地方啦。咁跟住我就係要有個 remote 去 add 啦。咁 remote 去 add 呢個，我放翻大呢個 screen 先。remote 去 add 呢個 command， 咁其實就要俾個 remote 嘅名啦，俾個 IP 佢，或者嗱佢 IP 呢個 parameter 可以 IP 啦，可以係 fully qualified domain 啦，可以 URL 可以係 token 啦。咁因為本身我又同一個 level 啦，咁我亦都係可以俾個 IP 佢啦，咁我亦都可以唔俾個 token 佢。我過程因為一陣間 add 嘅過程係要 token 嘅。咁跟住我想 show 多樣嘢嘅。咁本身呢個 LXC 自己咧其實係有 cert 嘅，喺我個 home folder 裏邊咧。個 LXC 裏邊有個 can cert 同 can key， 咁呢個就係講緊呢一部機個 LXC 個 cert 嚟嘅，我可以 delete 咗個 cert，因為佢冇佢會自己 create。咁我而家冇咗個 can cert 同 can key 啦，咁跟住我個 remote 又未有嘢啦，跟住我就可以用個 LXC 嘅 remote 啦，去 add 啦。咁可能我想去 add 一個 remote 俾個名，我就叫翻做 Chromebook 01咁樣啦，當我唔係我 remote 個 LXD 01啦。LXD 01，跟住我個 IP 係咩？就係可能頭先嗰 192.168.20.91 啦。咁呢個可以係個 IP 啦，亦都可能係直接 HTTPS 冇好斜，可能192.168.20.91冇好8443啦。因為本身你 config 一個 LXD 嘅時候，其實你有機會可能我唔中意用8443呢個 port， 或者可能你呢部 LXD 可能係 behind 咗個 NAT， 你要做個 port forwarding， 咁你 port forwarding 可能你冇咗個。你唔 port forward 個8443，即係等於可能你想將個22 port 放出街，你唔會放22 port 俾人撞噶嘛。咁你可能你會放另一個 port， 或者你個 port 嗰度可能總之可能唔係843，你咪可能條 URL 咯咁樣。咁跟住好啦，咁我要 add 嘅時候咧，咁我話 add 啦，跟住咧佢就會走去 connect 個 server 一次嘅。佢首先問翻你，喂個 LXD server 翻嚟嗰個 fingerprint 係呢個，你信唔信？即係你要諗就係我個 can side 同個 server side 中間有冇人 man in the middle？去辦呢個 server， 會唔會你條 fingerprint 唔啱？你唔應該 trust。即係如果你明知中間有個人偷聽，你唔應該 trust。咁我當我 check 咗條 key 係呢條 fingerprint 啦，咁我咪 yes 咗佢咯。跟住佢就會問你攞 token 嘅。咁我呢度我唔俾佢住先，我 Control C break 咗先。跟住你就會見到咧，佢就會幫我 gen 咗一張新嘅 cert 同新嘅 key 啦。因為頭先我 delete 咗嘛。咁呢個就係我呢部機個 LXC。即係我呢部 Chromebook 上邊嘅 LXC 嗰條 can cert 同 can key， 一陣間 add 到過去個 LXD 見到嗰張 cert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個 issue date 咧就係啱啱睇緊12.01分嘅，佢應該好似唔知個 UTC 時間嚟，可能就會減翻8個鐘啦。跟住我再照翻頭先個 set，我未 add 完噶嘛。好啦，我要做翻呢個 command， 跟住再 add 嘅時候，我已經 trust 咗頭先嗰個 server 啦嘛，咁已經係 trust 咗條 fingerprint 啦。跟住呢度落咧就問你要攞個 admin 嘅 password 或者個 token。咁呢個 token 可以點嚟嘅咧？咁我走翻過去個 server 度，走翻個 server 呢邊嘅時候咧，咁頭先個 config 個 trust 咧就淨係得我 program 過嚟嗰張 cert 啦，跟住我冇其他 trust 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個 command 度咧有個叫 list token 嘅。咁我首先嘅 list token 啦，咁而家係冇嘢嘅。咁個 list token 係咩咧？就係一次性嘅 token 嚟嘅。你可以喺個 server side 呢邊 issue 一條 token。跟住去到頭先個 can side 度放翻個 token 就 add 落去就做，即係類似有條 one time password， 跟住就有個 can side trust 咗，即係個 server trust 呢條 one time password， 跟住就會俾你 add 到個 can side 嗰張 cert 落去個 server 度，跟住就以後就用 cert communicate。咁我呢邊點可以 issue 一條 token 咧？就係用個 LXC config 啦 trust 啦，跟住其實佢有個叫 add 嘅 command 嘅。咁 add 嘅 command 佢呢度個 comment 就係叫做 add new trusted can 嘅。咁其實只要打個 add 咧。冇嘢要入嘅，入個名啦，有可能我就叫 Chromebook 01咁樣啦，跟住佢就俾翻條 key 你噶啦。咁呢條 key 咧，咁我就要吸低佢啦。咁吸低佢之後咧，咁而其實而家再睇翻個 LXC 個trust list token 度咧，咁你就會見到有條新嘅 token 就係 for CB01，就係呢條 token。咁而個 config trust 裏邊 list 咧，其實未加到個 CB 落去嘅。咁我頭先係吸咗呢條 token 啦。咁跟住我就翻個 can side 度，咁而家呢度要入 token 嘛，咁我就 place 落去，咁個 screen 睇唔到，咁我就拍 enter，
跟住咧佢就會話聽個 can shut 咧就 trusted by server 啦。咁跟住翻過嚟呢邊咧，咁如果我再睇個 trust 咗嘅 can 係咩？trust 咗嘅 shut 有啲咩咧？就會見到多咗張啱啱我喺 CB01，即係我頭先叫係加 CB01啊嘛。佢會見到張 cert 個 common name 就係我本身個 can side Jan 嗰張 cert， 亦都會見到就係頭先啱啱我頭先呢邊4月6號嘅，咁我呢個係香港時間嚟嘅，咁就會 show 緊12.01分嘅。咁啊呢邊咧咁啊 show 緊 UTC 嚟嘅，你就見到4.01分嘅。咁所以就會見到我 can side 呢張 cert 放咗過去啦。咁跟住呢邊咧，其實佢因為嗰條 token 係用一次嘅啫嘛，唔可以用第二次嘅。咁所以如果走翻個 LXC config 呢度咧，個 trust 咧個 list token 咧，你就會見咧冇晒啦。因為嗰條 token issue 咗一次，用咗就會冇咗，或者如果佢有 expire 嘅，佢 expire 咗就會冇咗。咁所以而家我 cancel 張 cert 就成功放咗落去個 LXD 個 server 度啦。咁我翻過去 cancel 度先，翻 cancel 度呢度咧。咁其實而家佢仲未 list 到嘢嘅，因為喺個 LXC 度咧個 remote 咧 default 都係指住自己嘅，即係呢度個 current 嘅指住係自己嘅。咁我自己冇 LXD， 跟住佢咪就係梗係鬧 error 啦咁樣。佢播唔到個 Unix socket 乜都冇嘛。咁呢度你會見到就多咗一條 record 咧，就係都係一個 LXD 嘅 protocol 嘅 server 啦。咁行 TLS offend 啦，咁跟住就係唔係 current 嚟嘅，咁冇指到佢嘅。咁我點樣去轉呢個 remote 嘅 default 咧？咁我就用 LXC remote 啦。咁打完之後，其實佢會有個 option 咧，就叫做 switch 嘅。咁我就 LXC remote 個 switch 啦。咁一 switch 嘅時候咧，跟住你就俾多個名嘅啫。咁我頭先嗰個名叫咩名咧？咁我就唔記得咗喎。list 你睇下。咁我就叫 LXD01嘅。咁之後我就可以用個 LXC remote switch LXD01。轉咗之後再 list 翻出嚟嘅時候 ，LXD01就會變咗 current 啦。咁跟住咧，我就喺部 Chromebook 度，我就打 LXC 減 LXC list 嘅時候，即係 list 嘅時候咧，咁就會見到我 LXD 上邊同一樣嘅嘢啦。咁就會見到部 Windows Server 2025我而家 stop 咗嘅 VM 啦。咁啊成功將個 Chromebook 個 LXC 嘅 client 指住咗我個 LXD 個 server 啦。咁好啦，咁跟住我如果我要 start 呢隻 VM， 咁我梗係照做翻個 LXC start 個 Windows 2K25 啦。咁我就會 start 呢隻 VM。咁其實背後咧喺 server 呢邊我就係自然就係會有一個 QEMU 啦。你會見到個名係 Win2K25 啦。咁我翻過嚟，咁我再 list 嘅時候，其實佢已經係 run 緊嘅啦嘛。咁亦都攞到個 IP 啦。咁跟住我就點樣去攞到個 screen 過嚟咧？咁其實 LXC 裏邊咧，佢之前未試過玩 console， 跟住我話聽過 Ubuntu 我冇個密碼係用唔到噶嘛。咁其實都係用翻個 LXC console 呢個 command 嘅。咁 LXC console 呢個 command 咧，跟住就係要俾咩？我要俾個 instant 佢啦。咁我之前就係 LXC console Win2K25 啦。咁跟住個 console 你會俾個 type 佢嘅。咁佢 default 咧應該係用個 console 嚟嘅，即係個 serial console 嚟嘅。但係我要出 VGA，咁我要出個 screen， 我真係一個 screen 嚟㗎嘛 VGA 啦。咁佢就會用咗個 SPICE 嗰個 graphical 嗰個 client 去做，即係個 SPIC 嗰個 client 嚟去駁過去嗰個 console 度嘅。咁我就可以就咁減 T， 話俾你聽係 VGA， 跟住佢就會幫我喺個 Chromebook 度嘅VM 嘅 container 裏邊着個 SPICE， 即係嗰個 G SPICE。跟住就幫我駁過去嗰個 QEMU 裏邊，咁都係用個 LXC 嘅 command 去做，佢幫我解決晒，我唔使再學個 QEMU 嘅 command。好啦，咁駁到過嚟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我而家着咗成個 Win2K25 啦。咁跟住好啦，點解我拍片我要插隻 keyboard 落而唔用個 notebook 咧？因為其實我 MacBook 咧，如果你上網睇個 MacBook 其實唔係 MacBook。Chromebook 咧，佢係冇 delete key 嘅。我發覺我呢個 UI 度咧，我係撳唔到 Control 我想 delete， 佢亦都冇一個類似option， 即係喺個 Linux 度，佢呢個 client 係冇一個 option 叫 send Control 我想 delete。反而我記得咧，好似如果係 Windows 版嗰啲咧，佢有個 option 俾我 send 個 Control 我想 delete， 佢就會撳唔到。所以我而家係駁住個 keyboard，咁所以聽到 keyboard 聲嚟，跟住我就可以，我之所以我就要喺呢度嘅時候咧，我撳 Control 我想 delete 咧。佢就會跳到入嚟落。如果唔係，我係永遠都撳唔到 control 啲咧。即係我而家唔知，如果有朋友真係知你留言話俾我聽，我應該喺個 Chromebook 上面個 SPIC 我點樣撳到 control 啲？跟住我就可以 log in 我而家呢一個個 Win2K25 啦。
咁跟住可能我拉大啲啦。咁呢個 Win2K25 我已經之前裝落，因為之前喺度試我裝唔裝到個 Win2K25 咧咁樣。咁其實我呢度 preview 下先，我呢條片唔拍點樣裝住，我下一條片真係會拍點樣裝個 Win2K25。咁喺呢部機度，咁其實你會見到啦。咁我本身喺呢邊咧，或者呢邊嗰邊就行緊個SPIC 啦。咁我而家就晾咗喺度啦。咁我冇 background 佢啦。咁我呢邊如果你睇翻我嗰個 Win2K25 咧，咁其實你會見到我係戒咗4個 CPU 啦，8GB RAM 啦，跟住我就係指住嗰隻 ISO 啦，跟住係有個 level 指住個 bridge 啦，跟住我就亦都 forward 咗個3389嘅啫，我都試埋個 forward 3389嘅。咁我去翻個 SPIC 呢度啦，咁其實你會見到我呢部機其實都係嗰堆嘢啦。咁我如果睇個 Task Manager。咁你就會見到我部機可能咁樣睇，你會見到係一個i5 8代嘅 Mobile U 啦，咁你就係得翻4個 CPU 啦 ，RAM 就得翻8GB啦，跟住硬碟你就會見到係 QEMU 嘅硬碟啦 ，Level 卡就會見到 Red Hat Virtual I/O 嘅Ethernet Level 卡啦。咁跟住如果睇個 Device Manager， 咁你就會見其實都係一部QEMU 嘅PC 啦，跟住drive 就係 QEMU hard disk 啦 ，display 卡就係一個 virtual I/O 嘅 GPU 啦，跟住可能有啲 drive 我唔知點解上唔到嘅，未知點解嘅。level 卡就 virtual I/O 嘅 level 卡啦，跟住有 SCSI 卡啦。咁其實透露少少就係，如果我本身真係要裝一個Win2K25 咧，其實我上網睇嘅啫，我冇試過反覆去證明佢嘅。咁其實佢只需要咧，其實要加埋一個 TPM， 即係其實應該 Windows 10開始定係 Windows 10開始。咁其實 Windows 就好，佢要有 TPM 呢個 device 先俾你裝。如果唔係嗰啲就變咗唔知 unsupport 嘅卡，即係要知 Windows 就開始淘汰啲太舊嘅 CPU、太舊嘅電腦係唔俾裝新版 Windows。咁其實我呢度係做咗個 pass through 個 TPM， 我就會喺我下一條裝 Win2K25 嘅片嗰度，我就會講我要 pass through 呢條 TPM。咁跟住翻過嚟就會見到，其實我呢度都會有個 security， 亦都會見到個 TPM 個 module。咁跟住呢度就係可以變相就係你亦都可以，即係好似等於我攞住個 Hyper-V 攞翻個 screen， 攞個 Hyper-V Manager 播翻個 screen， 或者可能好似個VMware 咁，我開翻個 card， 或者如果玩開 PVE 咁，可能好似個 PVE 攞翻個 console 咁樣，我就會見到個 window 咯。咁呢個就係個 LXD remove 去個 LXC remove 翻我個 server 度攞翻個 screen 嘅做法，或者調翻轉個唔一定攞翻個 screen 嘅，你可能 remove 要 manage 一啲。可能你有幾台 LXD 嘅 server， 你唔係同一個 cluster 嘅，咁你亦都需要 remove 加咯。咁所以今次呢條片就係主要係講點樣 remove 啦。咁跟住我呢度可以唔用咁，我咪 shut down 翻部機咯。咁都係照好似Windows 咁樣噶啦。我應該咁數。咁上數一樣嘢就係個 Windows， 咁我而家 Windows 行咗啦。咁其實如果我喺個 LXD 度咧，咁我可能我係會 stop 個 instant 噶嘛。其實你係會見到咧，佢係食到熄機嗰下嘅，即係我唔係 force 佢熄機，我 force 佢熄機就等係 Q 咗個 VM 嚟噶嘛。咁我喺呢度用翻 LXD， 咁我而家個 VM 係 run 緊啦。咁我只需要撳 LXD stop 啦 Win2K25 咧，其實你見到咧佢會食到個 shutdown 嘅。佢會食到 shutdown，因為正常係 normal shutdown 一個 VM 而唔係嘣一聲 Q 咗個 QEMU， 即係佢唔係 crash， 唔係 fatal error 咁樣走咗去嘅。咁所以呢個係可以食到落去嘅。好啦，咁今次recap 翻條片先啦。咁就我個 Chromebook 係個我 Chromebook 係個Chromebook 個 terminal 係個 LX 個 VM 裏邊有個LXD， 跟住就係再有個 container 去 run 啦。咁跟住我個 server。要 enable 咗個LXD 係喺個 level 度啦，咁就要 listen 住我就 set 咗 listen 住所有 interface 嘅8443啦，咁跟住 can side 佢係走 cert 嘅，咁所以喺個自己嘅 config 度會 create， 佢會如果本身未行過 command 或者未 add 過嘅話咧，佢就會 create 咗張 cert 嘅，咁呢張 cert 其實應該係會到期嘅，咁跟住佢點樣 renew 咧，我都未試過嘅，咁跟住佢亦都會咁背後兩邊 LXC 同 LXD 嘅 communicate 嘅時候咧，
咁佢就係用TLS 去形式啦，亦都行 cert 㗎啦。咁所以駁嘅時候做 cert 啦。咁如果我個 LXD 要去俾人駁嘅時候咧，我係需要用個list 用個 config trust 裏邊嘅 token 啦。咁 default 係冇 token 啦，跟住我就要用個 add 一個新嘅 token 啦。跟住個 cancel 呢邊就係LXD remove 啦 ，remove 跟住就係 add， 跟住就係要做最後俾翻個 IP 佢，最後佢就會 prompt 你問你攞個 token， 俾翻個 token 佢，跟住就會用個 token 就 add 個 cancel 張出落去個 server 度，最終個 server 上邊就係會見到個 trust 度都有張 cert 啦。咁跟住就會令到，跟住就係個翻去 cancel 嘅時候 default 個 remove 就係指住自己嘅，咁我就要用個LXC remove 嘅 switch 去 switch 咗嗰個 default 啦，咁我就轉咗去個 server 之後，跟住我個 LXC command 就已經係 default 指住個 remove server 啦。咁今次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如果跟住有啲咩想睇，你就留言話俾我聽啦。中意就 like 啦，拜拜。